下的彩虹。好啦，又嚟到我哋一齊去講下電影嘅時間啦。咁啊，欣圖呢亦都係再一次嘅打電話去香港，同阿翁偉薇導演搭上一個嘅電話線嘅。翁導你好啊 Hello， 你哋 LA 嘅聽眾你哋好。你好，翁導嗱，我哋喺直播室嗰度呢，除咗阿欣圖之外呢，仲有阿 Sean 嘅。Sean 你好，大家好，又係我。嗱，翁導不如你就同我哋介紹下今日你會同我哋講嘅嗰兩出戲先啦。係啦，今日呢，因為呢個奧斯卡已經臨近呢，咁啊當然係講兩套即係同奧斯卡有少少關係嘅嘢啦嚇。第一套係西片啦，係 The Descendants， 中文譯繼承大丈夫啦嚇 ，George Clooney 做嘅啦。咁另外一套呢，就係中文片啦，就係 The Flowers of War， 金陵13釵嘅嚇，咁樣嚇。So The Descendant 呢個呼聲十分之高嘅，喺 Golden Globe 嗰度金球獎嗰度已經係攞咗 drama 嘅最佳影片啦。咁所以呢，喺 Oscar 嗰度個呼聲都十分之高嘅。咁有主角啦 George Clooney 啦，亦都係十分之高嘅一個嘅個呼聲嘅。咁但係金陵13釵呢，就即係不幸啦嚇，未被選中入去呢一個最佳外語片啦。點解？但係我哋覺得都係值得去講嘅一出嘅電影啦，即係十分之好嘅一出電影。咁所以我哋就先去講 The Descendants 先啦。Descendants 中文你話係叫做咩？繼承大丈夫。OK， 咁就一出戲咧都好簡單嘅一個嘅古仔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嗰個嘅地方咧，佢用喺夏威夷咧，我覺得又真係一個好大諷刺性嘅。即係夏威夷，我哋好多時都會覺得係一個好開心啊，大家人間天堂啊，係啦，好悠閒嘅。係啦，咁但係個主角咧，阿 George Clooney 就係個角色咧，就係叫阿 Matt 啦嚇。咁開頭嘅時候，佢已經講話，唔通嗰度嘅人係不吃人間煙火嘅咩？一樣有我哋人嘅一堆有問題嘅。咁佢就係講到佢哋咧喺嗰度嗰個家庭啦。咁有一日Matt 佢就一個即係突然嘅消息嚟到，就係話佢嘅太太咧有一個嘅意外喺醫院嗰度咧係昏迷咗。咁呢個昏迷咧係即係一段時間都係好難會醒翻嚟，好難會醒過嚟嘅。咁但係呢個阿 Matt 咧，佢係一個好工作狂嘅一個地產律師，咁所以咧佢係即係喺佢呢個太太昏迷嘅過程當中咧，佢領悟咗好多嘢啦，即係覺得自己即係可能成幾日成個禮拜冇同個太太去傾過偈嘅。咁而突然間發覺，佢有一個女係10幾歲嘅，就係差唔多中學生咁啦，17歲到嘅嚇，好成熟嘅一個嘅女。咁然後仲有一個細啲嘅10歲嘅，突然間發覺，呢兩個女同佢自己好生疏，而特別個細女，佢即係都唔知點教佢10歲，係真係好反叛嘅時間，粗口乜都講晒啦嚇，仲有個女仔嚇，咁但係佢就發覺都唔知點教佢，因為就根本就一路都冇照顧過佢嘅。咁而個大女咧已經係成年嘅一個嘅年青人啦，一個十分之反叛嘅，又去吸毒啦，粗口啦，乜都齊晒啦。咁即係佢即係覺得哇，自己突然間唔係一個好嘅丈夫，亦都唔係一個好嘅爸爸。咁就喺一出戲入邊咧，就係好簡單就講到呢個故事嘅。咁但係點解都係一個好悲劇咧，或者係都係一個比較係好沉重嘅一套戲呢，就因為係喺佢呢個太太昏迷嘅時候呢，阿 Matt 突然間發覺，原來個太太係有婚外情嘅，係背叛咗佢嘅。咁而呢個背叛呢，實在令到佢嘅整個家庭呢都好辛苦嘅喎。即係特別對嗰兩個女呢，就係阿 Sean，你可唔可以講下？即係就喺呢出戲入邊描寫到呢。特別個大女啊，對媽媽呢嗰個婚外情或者對家庭嗰個背叛呢，好大反應嘅。係人都大反應啦，唔係淨係佢個女啦。哇！佢一開始嘅時候，啱啱發現佢媽咪有另外一個男人，佢本來呢就想話俾佢阿爸知嘅，但係又唔知點解講唔到，跟住佢媽咪就出咗事啦咁樣。所以係好難開口嘅，因為如果佢媽咪仲健在，咩事都冇嘅話呢，咁係好明顯係即係一件唔好嘅事啊！佢會嗱一聲即刻去講嘅。但係佢呢家呢，嗰個人性又出嚟啊！佢又唔想喺件咁悲哀嘅事上邊又踩多腳，
咁樣所以呢，先至但佢收尾都講咗俾爸爸聽啊。係冇辦法啦，一個人呢，冇辦法將呢啲嘢埋喺個心裏邊，一個人承受噶。同埋呢樣呢係關佢阿爸事嘅，所以一定要話俾佢知。同埋即佢哋係喊晒咁樣講嘅對佢。即係好多時年青人呢，即係遇到呢啲家庭嘅事情呢，佢有時從嗰個行為方面就表達到出嚟嘅，即係好似喺佢爸爸去學校嗰度去帶翻佢翻屋企嘅時候呢，發覺佢嗰晚係喺度吸。即係飲醉咗嘅，差唔多飲大咗嘅嚇。咁但係佢話佢平時唔係成日咁㗎，係嗰日先係咁嘅，或者係嗰排先係咁樣嘅。咁呢個就我自己睇嘅時候就佢係即係唔知道點樣處理屋企嗰件呢個媽媽呢件事，即係令到佢好多時就喺行為上，即係做一啲嘅嘢，即係嚟個發泄咯，就係一個嘅發泄咁樣佢都冇辦法。係啊，佢係佢一個嘅發泄嚟嘅咯。係，所以就好似搞到個形象就好似好差咁樣，但係即係套戲一路去嘅話，其實佢哋嘅關係又唔係話真係咁差嘅，都係要一路去睇先知啦。呢樣就所以呢度亦都睇到呢，即係當屋企入邊有一個人發生事嘅時候呢，個影響真係所有人嘅，每一個牽涉喺入邊。因為你都係家庭嘅成員啊嘛，即係其中一個人特別去呢個媽媽嗰個嘅婚外情嘅時候，真係牽涉到每一個人咯。咁甚至個細女喎。個細女啊，即係比較，即係佢哋即係好多時都保護佢嘅，就唔係話俾佢太多咩都唔俾佢知好多嘢嘅。但係你估佢唔知咩？咪一樣知，即係佢即係成日都以為佢可能會醒翻啊嘛。佢希望咁就係啊，咁佢就比較。而所有人都係咁樣俾呢個 message 佢，等佢覺得以為真係會醒翻啊。但係佢都知道有啲嘢發生咯，所以都係即係實係好慘咯。我覺得個細女仲慘，即係有時。知與唔知之間，就好多時就唔知發生咩事，咁所以好多時喺行為上面又係表達到出嚟咯。即係佢最後去蝦個同學仔嚇，即係喺度惡霸一個嘅同學仔。即係呢啲我覺得就係佢屋企入邊有好多嘢發生嘅時候，佢唔識得去表達，又唔知點樣同人哋講，屋企又唔同佢講嘅時候，佢咪喺行為上表達出嚟咯。都係普遍家庭正常會咁做，即係如果真係發生咗一件咁樣嘅事啊！對於一個得10歲嘅小朋友嚟講咧，is too much 啦，即係唔可以，即係太多。佢根本就唔了解呢個人嘅世界關係，仲要佢去承受呢啲咁樣，根本係大人都承受唔嚟嘅痛苦。所以個個都唔同佢講，都係情有可原嘅。但係啦，好似你正話講，就呢出戲，我覺得我中意佢嘅其中一個原因呢，就係佢係好真實性嘅去講嗰個事情咯，即係唔係真係一個嘅。即係好似古仔咁樣啊！即係好似係一個嘅個案，就喺度睇一個嘅個案嘅一個 study 咁樣咯，係好真實性。如果我哋想認識年輕一代嚇，即係佢其實佢大女嚇，即係嗰個佢 handle 唔到嘅時候就話你一定如果你要去邊度咧，唔該你要帶埋我男朋友嘅啫。咁所以呢個男朋友就出現咗啦嚇 ，Son 嚇。係啊，裏邊咧有個男仔嘅。個男仔叫咩名我都唔記得啦，其實叫阿 Sid 係啦，咁個男仔喺裏邊呢，都係一個都幾 funny 嘅角色嚟嘅，即係佢成日都好似冇乜禮貌啊，喐兩句啊咁樣啊，又即係唔係好識尊重人啊，個態度係好似係咁樣嘅，所以一開頭嘅時候呢，佢爸爸呢，即係個男主角呢，都唔係話太中意呢個無謂人嘅，甚至去到佢外公屋企，個外公都問：哇，呢個乜水嚟咁？咁樣喐兩句之後就打咗佢一錘啦，即係完全係冇乜主題啊！開頭我覺得呢個人呢，都好似係即係無聊咁樣啊，但係一套戲嘅鋪排呢，角色就有親對白嗰啲都應該都唔會係無聊人嚟噶，係啊！咁樣去到中間嘅時候呢，發生咗啲嘢嘅 Julie。係。咁去到中間嘅時候呢，佢呢就跟埋去，即係佢爸爸知道佢媽咪有婚外情啦嘛，咁樣呢，佢就想揾呢個男人出嚟啦，即係炒呢條友出嚟咁樣啦，睇下佢究竟係咩樣啊咁樣，點解就可以即係勾引我老婆啊咁樣？一個男人呢，面對呢啲事嘅時候，仲要自己一個喎，因為佢老婆已經昏迷咗喎，咁一定係咁樣諗噶啦。咁呢，就去揾佢出嚟。咁全程呢，呢一個嘅佢大女嘅男朋友呢都陪住佢嘅。咁有一次呢，喺夜晚嘅時候呢，佢呢就同呢個男仔傾偈，又發現呢，原來呢個男仔呢
喺冇幾耐之前呢，係同佢有相同嘅經歷，都係失去咗一個嘅親人，因為佢知道佢就快失去佢老婆。咁喺嗰一個時候呢，佢開始了解呢個人點樣去面對，點樣 overcome 呢啲。或者比較同情啲佢，即係你係講嗰個爸爸係，即係有個爸爸開始同情呢一個所謂個細路啦。即係雖然佢係好唔中意佢，但係喺嗰一刻，佢對佢多一啲嘅感受，多啲嘅同情，開始肯去了解咯。每個人去面對痛苦同埋表達自己對呢個世界嗰啲唔滿意嗰個方法都唔同嘅。係，就喺呢度亦都講到就係每個人背後都有一個故仔咯。係啊，即係所以唔可以歧視其他嘅人，唔可以覺得哇，我自己係全世界最痛苦地要忽略咗其他人。係，即係每一個人都有自己一啲嘅經歷。翁導呢，你自己點樣睇一個媽媽佢呢件事對整個家庭嗰個嘅影響呢？其實真係，但係其實反而我覺得呢，係對阿 Matt 嚟講呢，係其實係可能係一件即係塞翁失馬咯。即係一個人有陣時真係唔遇到一啲苦難呢，佢唔會去反省，佢根本完全唔知道自己即係作為一個丈夫同埋一個爸爸呢係幾差，即係完全不合格，係咪？佢都察覺唔到問題。咁但係即係嗰樣嘢一完咗之後，佢就知啦。一要對即係照顧自己啲女嘅時候，就睇到自己好多嘅問題咯。即係個女同佢講，即係關於佢撞破咗佢媽媽嗰啲嘢，咁佢都唔知，佢完全唔知。咁嗰陣時，其實嗰樣幾得意嘅，佢一聽到之後就即刻騰晒雞咁咧，就踩對鞋就衝出去就揾嗰個人嗰陣時咧，即係好有嗰種係咯，即係嗰種好落魄、好尷尬嗰種嘢。作為一個係咯咁 professional 嘅人，其實反而係好多時係掩蓋咗自己，戴住面具去做人。但係有苦難嘅時候就篤破咗咯。咁呢樣嘢我覺得都好值得我哋去諗嘅。係，其實好多時都係呵，即係喺情況發生之後，我哋先至話：哎呀，我會改變㗎啦，我會改變㗎啦，你醒翻過嚟啦。咁即係好似佢呢個嘅個案嚟講呢，就個太太永遠都唔會醒翻過嚟啦。雖然佢後嚟終於都有啲改變，但係對方已經唔醒翻過嚟啦。即係呢個就係俾我自己亦都睇到，就係好要珍惜我哋現在咯，即係唔好話哎呀得啦，我會改啦，我會改啦個會字，而係我應該係話我今日改啦。即係可能你聽日你改咗嘅時候，你個對方已經唔在乎啦，已經唔喺度啦，係咪？其實你接唔接受到你個伴侶係一個非常忙嘅人？佢係所以因為佢咁忙嘅時候，所以令到佢哋個關係有問題咯。當然係唔好啦，即係對一個婚姻，對一個嘅夫婦嚟講，一個係完全係可以話同屋企唔講嘢嘅，佢自己最後都承認啦。即係佢作為一個嘅父親，佢係一個 backup parent 係嘛？我只係一個嘅係一個 understudy 嚟嘅，一個嘅係一個嘅後備嘅。即係呢個佢，但係好慘，就好似正話翁導你都講到，即係一個嘅苦難嚟到嘅時候，甚至係喺佢太太根本已經係失去知覺，唔會再醒翻嘅時候，佢先至有呢一個嘅醒悟。咁但係都好過冇，咁因為呢，跟住落嚟仲有佢兩個女，佢要照顧啊嘛。即係我覺得佢喺呢個整件事上，佢又真係令到佢醒悟咗嘅。即係最低限度佢肯承認自己係咁嘅人，肯承認已經唔簡單啦。肯承認，然後去就嘗試去。我覺得好多男仔啦、男人啦，都係一路忙嘅時候呢，係唔覺得忙係一個問題嚟嘅。係佢覺得係唔忙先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好似我咁，我覺得呢，即係我呢家呢，我覺得我如果係遊手好閒冇嘢做、百無聊賴咁樣呢，我覺得咁樣先係一個問題嚟嘅。但係不斷喺俾呢種咁樣嘅思想咁樣去即係一路生存都係用呢個思想一個態度啦。去到如果到我結婚嘅時候呢，可能我都會忽略咗屋企人。就因為我已經習慣咗一定要有啲嘢做。有嘢做係應該嘅，而家係講緊嗰個嘅會唔會係過分啫？佢而家係一個工作狂，唔係話你當然啦，你一個男人擔起一頭家，你一定要有你工作去供養整個家庭。
所以唔係有嘢做係冇問題啊。佢係而家係過分咗，變咗工作狂，屋企嘅親人完全唔理，係佢個先後次序出咗問題咯，同埋佢個重點出咗問題咯。即係唔知佢呢個工作狂嘅原因係因為錢啦，還是係為咗逃避去處理好多同屋企人嘅關係啊？即係唔知佢最後係咩原因啦。咁可能為咗錢，為咗去成就，為咗去要滿足自己嗰個嘅我幾叻嗰種嘅感覺，you know，即係可能好多種嘅原因，但係即係當佢一結咗婚嘅時候，個先後次序佢就冇咗啦。即係其實你結得婚，你應該就同你個伴侶或者同你屋企人嗰個嘅時間嗰個嘅involvement 咧係應該多啲噶嘛。即係個先後次序嘅問題啫，唔係即係工作 by yourself， 我覺得係 OK 嘅。點可能唔好工作呢？係你嗰個過分咗，忽略咗屋企人嗰個就係佢出咗問題啦。其實都好難揾到一個平衡嘅，因為好多人啦，好多即係白領啊工作嘅人啦，都係我知道啲工作時間真係非常之長嘅，即係好似普通一個職員咁樣。我知道我有啲朋友同我年紀差唔多嘅，就喺香港嗰度做嘢。咁樣呢，我竟然聽到有一日呢 OT 係8個鐘，係 OT 係 O 多咗一日，但係連續去嘅喎，即係咁都得嘅喎。你未結婚之前，你幾多 OT 都得 ，OK？但係當然呢，即係如果我哋OT 到某一個 point，我冇時間去靜落嚟去有一啲嘅反省呢，亦都係問題啦。咁但係當有一個男性或者唔好講淨係男性，女性係結咗婚之後嘅時候。你嗰個時間嘅分配就唔係淨係你自己決定㗎啦，實在應該係就同屋企一齊去商量。就係你點解幾時先知道自己係咪過分呢？就係你睇下你屋企人同你嘅關係，你就已經知道啦。如果開始已經疏離嘅時候，或者開始係啦，咁你已經係大件事啦。咁你就應該有咗一個嘅衡量咯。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得嘅。咁但係即係好似喺呢出戲入邊嗰度就好明顯就點出呢一點啦。就係當一個作為丈夫、作為父親嘅，佢喺呢個先後次序嗰度調亂咗，或者佢着重點淨係喺佢工作上疏忽咗屋企嘅時候，個後果就係好似一出戲入邊嗰度啦。而呢個後果係即係令到最後係不但止佢自己係有一個嘅痛苦啦，係整個家庭都有個痛苦。我覺得嗰個先至慘咯。咁實在喺但係喺一出戲入邊，我覺得又好好咧，即係佢喺個太太嗰個嘅呢個昏迷當中咧，就係佢只係描畫咗佢嗰23日所發生嘅嘢。咁喺嗰23日嘅時候，佢有好多好多嗰個嘅醒悟嘅，而最後佢做咗好多嘅決定時候，我覺得即係都為佢慶賀嘅。Yondo 咧，你有冇有啲咁嘅睇法啦？嗰個最後嗰個選擇，其實都想問下你哋會點揀咯？即係其實佢最後其實佢係要代表成個家族去決定，賣唔賣嗰個地啦，同埋係賣俾邊個咁樣嚇？不如 Sean 你男性啦，係你啊，你會點揀先？我一定唔會賣。點解嘅？哇，好多錢㗎喎！去嗰度嗰笪好大笪地㗎，全部人睇住你，叫你去幫佢賣㗎。你帶挈埋你嗰啲親戚啊，令人失望喎。對唔住啊，所謂親戚，所有嘅親戚，我係一個非常感情用事。點解你唔賣俾你講下個 choice？你覺得牽涉咗啲乜嘢？冇辦法，我完全接受唔到，我做呢個舉動係同我以前老婆有婚外情，即係嗰個男人係佢，即係佢有利益衝突啦，我唔得啊，完全唔得。即係我個老，如果我喺嗰套戲裏邊，我老婆就係同喺呢件事裏邊嗰個中間人係，嗰個唔係咁大關係㗎係嘛？我覺得好嚴重啊！你覺得係呢個關係咩？佢嘅決定唔係因為咁嘅，嗰個唔關佢事嘅。Julie 咧，Julie 你覺得佢點解會揀佢去揀？佢就係我覺得佢最後佢係一路係睇住佢嗰個嘅。佢嗰個祖業嗰度嗰啲相啦，成日嗰度有好多相，佢嗰啲嘅祖先，即係唔知呢啲 great grand 之嗰啲咁嘅parents 啊。咁佢一路睇啲相嘅時候，我覺得俾佢好多嗰個嘅感情啊，同埋佢覺得哇，即係佢哋一路遺留落嚟嘅嘢，唔可能喺我手上去散咗佢咯。而佢留落嚟嘅嘢，我應該盡量去 keep 住佢咯。即係我覺得佢最後佢就係睇到嗰個家庭嗰個嘅重要，或者嗰個流傳嗰
嗰個嘅傳統嗰個嘅重要咯。即係嗰個我覺得係，即係所以我話哇，值得最後即係為佢慶賀嘅一樣嘢。呢個都啱。即係就係成件事佢應該學到嘅嘢啊嘛，就係因為佢對家庭嘅忽略同埋佢一路都冇理，一路不斷過去嘅時間嗰啲 quality， 所以最收尾佢就搞成一鑊泡啦。咁所以當佢要有選擇究竟我要唔要保護翻個傳統或者個 path 嘅時候咧，佢就選擇咗佢要保存咯，就唔係去放棄，而係走去揾錢咯嚇。我覺得嗰樣嘢都對我哋好大衝擊嘅嚇，應該。佢有一個好大嘅改變啦，即係佢可能以前工作狂都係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佢嗰個要有事業成就啦，為咗錢啦。咁但係最後嘅時候，佢居然係睇翻原來保存翻家族嗰個嘅價值係仲重過一切嘅。我覺得呢個亦都係好大嗰個嘅嗰個改變啦。同埋成我自己睇一出戲嘅時候呢，我仲諗到一樣嘢呢，就係即係。當我哋去面對家人嗰個離開呢，係好辛苦嘅一樣嘢啦。即係好似我自己，就我都係最近係面對我父親個爸爸嘅離開啦，就1年之前係面對我媽媽嘅離開啦。咁即係已經係有一個嘅哀痛喺度嘅。咁但係即係喺一出戲嗰度呢，我又睇到好彩呢，我亦都覺得我自己係好蒙福呢，就係因為我同我屋企人嘅關係係好嘅，即係到佢哋離開嘅時候呢。我都係同佢哋維持一個好好嘅關係嘅，咁所以當佢哋離開嘅時候呢，我只係真係一個嘅哀痛，但係我就唔會有一啲嘅怨恨啊，唔會有一啲好即係好奇怪嘅一啲嘅感覺，即係好似呢出戲入邊呢，即係當佢哋面對個媽媽或者個太太嘅離開嘅時候，佢哋仲加上一啲嘅係嬲怒，即係點解你咁樣最後咁樣背叛我啊？點解你會咁樣做啲咁嘅嘢？即係我覺得嗰個係好辛苦嘅一樣嘢咯，所以我自己遺憾啦，好十分之遺憾添啊！同埋你會帶住好多嘅辛苦啊！即係你又最後同佢講唔到咯，但係佢又解釋唔到咯，咁解釋唔到，個人冇反應之後先發現個遺憾，呢個先至係一個問題。但係我覺得已經冇得再溝通啦。但係我自己又睇到佢另外一樣嘢又幾好嘅，就係。喺最後嘅時候，佢哋都 resolve 咗，去用一個原諒嚟去 resolve 咗，即係做丈夫嗰個最後嘅時候，去同呢個太太去 say goodbye 講再見嘅時候，佢嘅處理嘅方法就係、你係俾咗一啲嘅痛苦我，但係我哋一齊亦都有好多嘅喜樂，有好多好開心嘅時間。佢係即係用一個原諒咧，或者一個接受咧嚟去處理咗，咁就唔會令到呢啲嘅哀傷，或者就唔會令到呢啲嘅好即係個仇恨辛苦嗰個嘅感覺咧，嬲一個人係好辛苦、好攰嘅一件事嚟嘅。所以原諒係一個係基本上係 only way 嘅，呢個係佢話 goodbye my love my hate my everything。其實我當時嘅我最感動就係佢嗰個第三者嗰個太太。喺佢老婆面前即係講嗰段即係原諒嘅說話，即係其實係咯，只有即係任內傷痛，最後真係冇得搞噶啦，就係用原諒咯，即係有日原諒，我自己就覺得喺嗰個位就比較感動嘅啫。係，但係如果我哋可以嘅時候咧，喺我哋平時咧，即係每一日都同我哋周圍嘅人、我哋嘅家人，甚至我哋嘅朋友，都有一個好嘅關係嘅時候，咁就到最後，就算我今日離開，我都唔會有遺憾咯，或亦都唔會帶俾我嘅朋友、我嘅家人有遺憾咯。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需要去爭取嘅一樣嘢，或者需要自己去做嘅一樣嘢。所以我就覺得，成日我一睇嘅時候，我就覺得哇，我自己好蒙福啊！因為我到最後嘅時候，我能夠同我爸爸可以講到一啲好好嘅説話啦。即係我會話俾佢聽，多謝你嘅愛。咁呢個係令到我係好冇遺憾嘅。好，我哋唞唞翻嚟繼續去講。好精彩嘅人生。好，認同啊！天空下的彩虹。天空下的彩虹。
喺我哋開始去談論第二出嘅電影之前呢，我都想有一個嘅通告啦，就係話俾大家聽呢，就係喺聽日星期六上晝10點到下晝4點鐘，係10點到4點鐘呢，係1430呢係同亞裔奇蹟骨髓配型協會呢一齊舉辦一個骨髓捐贈者登記嘅運動嘅，係特別為一個嘅病人啦 Janet Leung， 佢係需要一個嘅骨髓移植，咁所以呢，就需要更多嘅人去登記做一個嘅骨髓捐贈者，咁希望喺當中能夠揾到一個嘅能夠配到阿 Janet 嗰個嘅骨髓，咁可以就拯救到佢一條嘅生命啦。咁所以聽日呢，係喺 Monterey Park 嘅 City Hall 早上10點鐘到4點鐘呢，我哋就有一個嘅亞裔奇蹟骨髓配型協會，佢哋同1430舉辦嘅骨髓捐贈者登記記錄登記嘅運動。咁我哋好多嘅DJ 們呢都會係到時會喺度會做一啲嘅義工去幫助大家去填表嘅。咁希望聽日可以見到你哋一齊去出席。咁跟住我哋講到第二出嘅電影呢，就係《金陵13釵》啦。Sean， 不如你同我哋去簡介下個古仔啊！金陵13釵啦，呢一個真係犀利啦。個背景呢，就係喺日本侵華南京嗰個大屠殺嗰個時段嘅，就係講到喺中國熱血戰士啦，跟住呢，就係有個傳教士啊，就係佢唔係傳教士嚟嘅本身，佢呢本身呢就係入去呢，係一個美國人啦，係幫佢當地教會有一個神父過咗身呢，就幫佢係安葬處理個屍體啊。係啦，咁其實佢係一個死人化妝師嚟嘅。咁樣我但係去到嘅時候呢，即係佢屍體又冇啦，然後呢，又咁啱呢，就受到呢個日本呢嗰啲嘅兵呢係嚟到係攻擊嘅。咁時候咁佢呢就焗住呢就扮神父啦，就喺嗰個教堂裏邊。咁呢個時候呢，另外呢就有一班嗰個教堂裏邊呢，就有一班女學生嘅，嗰女學生喺嗰度上堂啊，學英文㗎咁樣啊。咁就因為佢係一個外國人啦，咁所以呢，日本兵呢就係唔敢喐佢啦。佢即係啲人係咁樣講啦。咁去到故事中間嘅時候呢，就係即係都中間早期嘅時候呢，就係有一班呢係當嚟南京嘅南京之花啦，我叫佢做所以就 Flower of War 就咁解啦。咁其實佢哋係喺南京女子係啊裏邊做妓女嘅，咁樣呢都係入嚟呢個教堂裏邊嘅避難咁樣。咁樣呢，係個故事可以一路講到最後啊，得唔得㗎？OK 啊，點啊？唔需要講咁多啦。我諗仲有人未睇嘅，雖然大家都好識呢個古仔。係啦，咁總之呢，就喺個教堂裏邊呢，就有一個扮神父嘅外國人啦，有一班女學生啦，同埋有10幾個啦，係當時嘅妓女，都係喺一間教堂裏避難嘅。咁佢哋受到呢個日本兵嘅逼壓啦。咁故事發展係點樣呢？就係唔講得啦，冇計啦。都係講緊一個喺戰爭時候呢，即係一個好艱難嘅時刻所發生嘅嘢。咁好多時呢，就喺呢個時段呢，就喺呢啲嘅時刻呢，即係好多嘅。就係小市民啊，或者一啲嘅小人物咧，都會做好多嘢，令人哋好感動嘅。咁就係我自己就係睇佢一出戲入邊有幾唔同類型嘅人啦。就係最開始啊，當然係啲嘅軍人先啦。啲軍人當然係哇，即係打到最後一個子彈，佢哋都要願意去打嘅，即係甚至係將自己嘅身體成為一個嘅嗰啲嘅子彈。哦，呢個非常熱血啊！呢一套戲係啊，咁所以呢個就。係，但係佢哋甚至係上去個好集中點咧，都係一班嘅女學生嚇。嗰班女學生，佢哋一見到呢班女學生嘅時候咧，佢哋就要掩護呢班女學生，所以用好多嘅冒險啊，嚟去掩護呢班嘅女學生，令到佢哋能夠逃跑。咁所以呢度又係睇到。即係呢個成班嗰班女學生係成出戲嘅一個嘅中心點嚟嘅，即係所有嘅人都係為咗掩護佢哋嚟去做好多犧牲，都為咗保護呢一班嘅細路女啦。係啊，係非常熱血嘅一套電影啦。咁好似你正話講咧，嗰個嘅美國人啦，係 John Miller 啦，喺出戲入邊嘅角色，而扮演佢嘅咧就係係我哋嘅好出名嘅。Christian Bale 係，突然間唔記得咗佢個名，係 Christian Bale 係之前蝙蝠俠啊，Batman 係啦，咁就即係佢開始嘅時候係一個好即係為錢嘅一個人嚟嘅啫嘛，佢去到
你冇條屍體俾我去化妝，我一樣要收你錢。入去嗰間教堂嗰度，佢就係要揾錢，揾翻你儲埋啲錢喺邊度，同埋啲酒係咪？你一定有嘅。炒酒，佢就淨係揾呢啲嘢嘅啫嘛。佢就係從一個咁樣嘅人到最後就佢有好大嘅改變。嗰個我覺得又係好，即係喺呢啲嘅非常時期係啦，非常時期嘅時候，又可以真係有時睇到人嗰個嘅善良嗰一邊咯。我覺得又好特別咯。佢就係去一路都唔肯佢幫呢個教堂嘅，個個問親佢都佢唔答嘅。要啊，佢就係為咗錢啫嘛。你叫我搞咁多嘢做咩？你又要我幫你哋咁多嘢做咩？但係到最後就係當佢見到嗰班女學生俾嗰啲日本軍兵嚟去喺威脅，然後有危險嘅時候咧，佢個心開始喐啦。喺嗰度佢就開始變啦，即刻自己笠咗嗰個嘅神父嗰件衫嚟去扮神父去保護嗰班女仔。所以我覺得呢度又係真係，即係哇睇到人就係有時又即係唔會咁悲哀啦，即係睇見人都有善良嗰一面嘅。我非常激動。都係啦，其實睇到佢一步一步咁樣去咯，即係其實每一個人喺裏邊都好有戲劇性係嘛，因為佢哋都不斷變化。其實呢個嗰張碑，我諗佢即係其實最重要就係見到佢哋嗰班人出入嚟啦，收尾度有一個女仔就係跌死咗，即係其實喺嗰度，即係永遠都係有生命嘅吓，即係嘅喪失嘅時候，人會有一個好深嘅反省咯，係嘛？我啲都係好重要嘅。係，嗰個就係喺一出戲入邊幾組人呢，就係阿 Sean 你咧，邊一組人或者邊一個人係令到你係最觸動㗎，觸動你個心，令到你淨係不斷喺度講話好熱血嘅一出戲啊！哦，好，如果我不斷講熱血嗰個人呢，就其實係就係嗰個中國兵嘅隊長嚟嘅，即係開頭。哎呀，點解嗰陣時冇 Iron Man？ 哇，一個彈落嚟就咁就唔使死咁多啦，係咪？嗰個中國兵嗰個隊長，哇！開頭佢哋點樣對付啲坦克呢？就係用自己嘅身體5尺7寸血肉之軀嚟擋坦克喎，排成一條直線打 football 咁樣衝埋去，哇！冧低一個第二個上，冧低一個第二個上，就係希望近呢個坦克就炸佢，但係就係用7、8條人命換翻嚟嘅嗰個阻止。所以我覺得非常熱血，令到我對就係中國軍隊刮目相看，完全係。原來我哋中國人係咁強大啊！哇，犧牲都會犧牲得有意義。佢喺嗰度，我覺得犧牲得非常之有意義。其實佢裏邊嗰個旁白啊，係其中一個女學生嚟嘅，我知道。個旁白都話佢但係可以換上平民嘅嗰個嘅衫，然後一走了之。但係佢冇咁做啊！佢呢一直留守喺個教堂出邊嚟保護佢哋。一個人就將人哋日本軍嘅小隊呢，就成個即係 blow up 咗啦，炸死晒啦咁樣。所以我覺得真係非常之熱血啦，即係其實係好多人一路幫緊呢一紮嘅女學生，因為呢一紮嘅女學生係代表未來啊嘛，代表 future 啊嘛。咁所以每一個人喺呢套戲裏邊，所有除咗女學生之外，其他人全部都係幫緊佢，包括假扮神父嘅 John Miller 啦，包括裏邊嗰個打雜阿 George 啦 ，George Chan 啦，包括嗰個中國嗰個兵隊嘅隊長啦，仲有係嗰一班Flower of War 嘅 Flower 啦，就係嗰班嘅妓女啊。就係佢喺呢個出戲入邊呢，其中一個嘅風塵女子呢，佢都自己話嚇，即係喺中國嚟講呢，我哋係有嗰個嘅唔好嘅名譽啦，就係話係即係國家嘅一個嘅重擔啊，即係又冇良知啊，即係總之係唔好嘅。咁但係就係呢一班好多時係俾人睇低嘅一班人，喺呢一個嘅非常時期，一樣可以做到一啲係令我哋好感動嘅嘢咯。所以即係有時我覺得唔係淨係睇個外表，即係外表佢可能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價值嘅。佢有唔同嘅原因去做成一個嘅風塵女子，好似佢嗰個主角咁樣嚇，佢講佢話，即係我13歲嘅時候就俾我個繼父去強姦嘅，咁所以嗰時我已經俾人哋逼我去接客，
即係呢個就係佢原因點解去做成一個嘅風塵女子咁，即係但唔等於佢冇嗰個嘅善良嘅心咯。我覺得佢哋 deserve 有尊嚴呢樣嘢啦，即係應該係要有嘅，因為就係佢呢出戲，我覺得佢係好講到嗰個對人生命或者對人嗰個嘅尊重咯。即係每一個都係，即係你要對佢嗰個尊重，同埋即係講到好多嘅犧牲啦喺入邊。雍道咧，雍道你點樣睇啊？就好多嘢講，其實呢出戲。我其實就係咯，覺得太多嘢講啦。即係其實嗱，講翻風塵，我反而想講多少少風塵。風塵女子嗰啲咧就好人性嘅嚇，好人性嘅。佢哋有啲嘢嚇，即係驚就會即係驚過人嚇，即係霸位就要霸翻啲嚇，地牢又要霸咁樣。但係同時，當佢哋見到譬如一個細路仔嚇，成個兵有啲兵咁話，有個好似好呢個成個小朋友咁樣嘅，有啲人話好似我細佬咁樣啊，就要照顧佢咁樣。咁然後就即係心尾可能好似傻啦，就係話我即係佢想聽歌，我就想彈琵琶俾佢聽咁，但係又斷咗條線咁樣，我要翻去攞翻條線咁樣。好似好傻，但係其實好多好真嘅嘢咯，即係嗰啲嘢係會你覺得真係有嗰樣嘢，咁然後最後點樣去互相去係咯犧牲去幫人嗰啲嘢咧，都係好令我哋對嗰樣嘢會有好多新嘅睇法。所以佢想咩 John Miller 佢都要 struggle 嘅，即係點樣去即係究竟我哋幫唔幫佢哋去一齊做一啲好特別嘅嘢計劃咧咁樣。係咁係咯，即係戰爭入邊嗰啲都好人性嘅嘢咯。係啊，就係喺戰爭入邊好多時都要犧牲嘅，即係你要揀邊一個嚟去犧牲咧，呢個係好困難嘅選擇。我記得有時睇一啲嘅電影都係即係有出我唔記得咗個名，係講個媽媽要選擇兩個仔女。唐山大地震係嘛？要選擇邊一個去犧牲咧？哇！呢啲又係真係好困難嘅一個嘅選擇，即係我都希望自己唔會喺呢個嘅位置度做呢啲咁嘅選擇。你點樣選擇？即係是但一邊都係一個嘅犧牲嚟嘅。邊個多啲價值，邊個少啲價值咧？即係根本就冇辦法去揀嘅嗰個。係咯，即係冇得揀嘅真係，點揀咧咁？你一係生一個啦，即係你生兩個，你都要死。咁佢喺 John Miller 呢啲情況之下，都唔係自己親生噶啦。咁你周圍嘅人，你決定去即係送邊個去送死啦嚇？送邊一班去送死？佢知道最後如果即係送佢哋上嗰架 truck 咧，嗰架車嗰個軍車上邊咧，佢哋係即係都翻唔到嚟嘅。係啦，所以但係你要揀邊一班去送水咧？咁即係呢個就係你個抉擇咯。但係好辛苦嘅一樣嘢，即係呢個就係有多時喺非常時期嘅時候會發生嘅事情啦。但係亦都喺當中咧，亦都真係就好多時令到我哋最感動嘅就係一啲小人物嘅一啲嘅改變，或者佢哋所做嘅一啲嘅嘢。就應該亦都諗起，即係有時即係如果我喺某一個 moment， 我嗰個決定係點咧？我係為咗自己先，還是係真係去為大家你去，甚至係去到一個犧牲嘅地步咧？呢個真係值得去思想。即係我能唔能夠做到？我又睇多啲即係關於教育嘅嘢，或者喺度新教嘅嘢。嗰個小朋友即係佢10幾歲，佢就要開始要睇住班細路咁樣啊，細路女咁樣啦。佢自己好細嘅啫，係咪？咁佢其實係即係嗰個 father 可能係神父收養嘅一個小朋友啦。咁但係佢因為佢係男仔，所以佢要 shoulder 好多嘢咁樣。咁佢其實佢都係俾人哋去感染咯。我諗係喺嗰個地方係咪？即係你知，即係嗰啲教會裏邊都會有好多教育，所以佢哋先喺度讀書啊咁樣，即係其實都係一個學校嚟嘅。咁所以佢感染到就係覺得佢自己好有責任要 take care 啲人，咁佢就好有責任感。即係每一個位佢覺得自己係有需要責任去睇住嘅時候，就點樣我都要去幫咯。咁呢個其實呢個小朋友我就好 impress 嘅，即係呢個人。
不過好似你正話講到一點，我覺得亦都好緊要嘅，因為佢係由嗰個神父一路去帶大佢啦，或者個神父佢自己嗰個嘅愛同埋佢犧牲呢，就成為佢一個嘅模範啦。咁所以到佢自己喺呢啲抉擇位嘅時候，佢就完全係學晒嗰個神父嘅反應啦。即係佢知道個神父喺嗰個時刻個反應，因為會係點嘅時候，佢就已經係跟住去做。即係佢會用條命嚟去維護住嗰個教會，即係好叫阿 John Miller 嚟到嘅時候，唔好偷晒錢啊，唔好偷晒酒啊。咁然後到最後，佢要維護嗰班嘅女學生嘅時候，佢真係又係真係去到盡嚟去維護佢。即係呢個，我覺得又係嗰個可能真係從嗰個神父當中佢學到嘅。咁呢個就好似你正話所提出嗰一點，就係個身教咯，覺得都係好緊要嘅。咁但係我哋講咗咁多咧，都未講嗰班嘅學生嘅。咁我哋唞唞翻嚟再去，用最後嗰段嘅時間嚟去講埋嗰班嘅女學生咧。天空下的彩虹。天空下的彩虹。嗱，金陵13釵呢個嘅故仔咧，就係佢當然個重點就係嗰12個或者14個嗰個嘅風塵女子啦。咁但係嗰個中心咧，我亦都覺得佢係講緊嗰班嘅學生嘅。咁我哋正話一路都冇乜點去講佢。咁就係翁道，你覺得呢一班嘅學生，你點會即係睇成出戲入邊佢哋個重點係乜嘢呢？哇！佢真係實在太重要啦。其實佢即係因為佢直情係講緊成個將來嘅希望嚟噶嘛。咁所以其實佢哋係點樣，其實對我哋好大嘅好多嘢諗嘅。譬如話佢哋一開始本身係因為喺教會學校裏邊去學嘢，所以佢本身係非常之溫室裏嘅花朵嚟嘅。咁變咗佢哋其實係完全未見過呢個社會嘅係咯，嗰個即係黑暗面啦。所以佢哋一見到呢啲第一次接觸嘅時候，就會好震撼啦，會即係好多嘢佢哋會全部散晒，咁你喐下又會諗自殺啊咁樣啦。咁其實另外一個呢，就係話，其實佢哋都係一班好有即係好聰明嘅小朋友啦嚇。咁譬如嗰個主角，即係佢係因為咁樣而去留，即係其實喺啲日軍追殺嘅時候，佢就其實本來呢係想走入去個地牢度，但係見到地牢已經有嗰班13釵喺度呢，佢就好機智地就走咗去第二度，但係其實咁樣犧牲咗自己啦，係咪？咁嗰個我覺得都好正嘅。咁當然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同佢嘅所謂係咪叫養父嘅關係呢？佢覺得嗰個人係一個漢奸咁，但係其實嗰個人其實佢個所謂爸爸其實係犧牲咗好多去為佢哋。咁呢個都係講緊好正面，即係好即係仔細地講緊而家新一代佢哋有啲特色咯嚇。咁唔知阿 Son 你點睇？我覺得你睇得非常仔細啊！嗰班嘅女學生，尤其是呢，佢覺得佢爸爸係漢奸嗰度咯。因為佢開頭呢，佢爸爸係答應過佢哋全部都可以上船走噶嘛，但係最後又唔得。其實佢爸爸呢，都俾嗰個日本仔啦過咗一棟啊！佢將佢所有身家俾晒嗰啲日本軍官，但係最後呢，都係要死，都係幫唔到，都係無能為力。佢都係要靠嗰個外國人阿 John Miller 嚟幫佢哋去過呢一關咁樣。咁所以有陣時冇辦法之下，佢都曾經應承過佢老婆話要好好睇住佢，照顧佢個女。但係冇辦法之下，佢都唯有係派落其他人喺嗰個咁嘅時勢啊。基本上我哋真係做唔到啲乜嘢。但最後因為嗰張通行證就幫佢哋最後逃走咗。咁我覺得 John Miller 都好好，即係話翻俾個女仔聽，你爸爸全靠你爸爸嘅，你爸爸係為你好，係好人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交代好緊要啦。即係對個女仔嚟講，佢就唔會再係咁憎恨，或者覺得為自己個爸爸嚟去羞恥，反而係多謝佢，或者係為佢嚟感榮耀啊。冇錯。所以呢個我覺得好緊要嚇。咁同埋就係呢一班嘅女學生俾我自己睇到呢，就係即係佢係成日都係被保護嘅，嗰啲士兵又保護佢，連嗰個13釵又保護佢。
全部都係被保護嗰一群嚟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我都係好幸運，好多時都係被保護，好多時都唔需要做啲好大風大浪啊，一路出去鬥啊，出去一路做好多嘢，咁都係即係都係算係幸福嘅一群咯。我哋又冇戰亂，乜都冇，咁都係好彩我哋即係喺呢個時代喺平安嘅時間，係咪？即係亦都有父母好多嘅供應啊，各方面嘅嘢都係被保護嘅。我哋都唔使面對啲乜嘢嘅，我淨係面對揾唔揾到工啊。係啊，即係其實都係呢樣嘅啫。我諗嚟諗去，已經冇其他啦，多一樣都冇啊，係嘛？但係緊要嘅咧，我覺得就係因為我哋已經咁被保護嘅時候咧，我又冇珍惜到或者係多謝其餘嗰啲人為我犧牲，所以我今日能夠有一個好舒適嘅生活，有平靜嘅生活咧，即係反而會唔會係反而仲喺度埋怨？哎呀，你又俾唔夠依樣我，依樣嘢又唔夠，又要我捱一路，即係會唔會仲好多嘅埋怨呢？還是我係會去多謝周圍嘅人已經為我犧牲咗咁多，令到我有一個舒服嘅生活，或者係促成我要快啲嘅長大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呢班嘅女學生，我都希望佢哋經歷咗呢啲一切嘅時候，去更加珍惜自己嘅生命，然後好好地去長大，去為翻個社會嚟做一啲嘅嘢咯，先冇辜負到其餘咁多人為佢犧牲咯。比起當時嘅痛苦，我哋今時今日受嗰啲所謂苦難，實在係太細埃嘅。係啊，我要多謝張藝謀。咁所以我哋更加要珍惜我哋今日所有嘅咯，即係而唔係只係喺度埋怨咯。即係因為我有時睇而家後生嘅一代嘅時候，好多嘅埋怨嘅，依樣唔夠，嗰樣唔夠，遲啲連我記得有一次我載一個嘅小朋友啊，嗰時係夏天嘅，佢話你架車冇冷氣，唔開冷氣，我話都唔係好熱啫，開窗咪得，你窗唔得嘅，要開冷氣。咁我話我覺得 OK 喎，佢就喺度好猛啊！我話你越猛，你咪越熱咯。好彩我冇遇到呢啲人啫，我以前架車冇冷氣。咪真係仲好多嘅埋怨啊！即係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唉，即係你夠已經我車你啦，你唔使你行路啦，又唔使搭巴士啦，你仲咁樣。好，就呢個就係我哋好多嘅提醒。後生一代要多謝呢套戲，因為我睇製作特輯咧，嗰啲細路，因為佢哋要做翻嗰女學生咧，全部剪翻晒啲短髮啊嘛，個個喺度喊啊，真係個個嚇，真係死啦真係。咁但係喺個過程，我諗佢哋會睇到好多嘢咯。希望有呢個領受即係當時嘅歷史，同埋最重要就係話，原來我哋今日嘅生存係因為好多人犧牲咗。所以今日我點樣去再處理我嘅生命呢？我係咪應該都有一啲犧牲呢？對人咁。哇！好多謝你最後呢個嘅提醒。好，咁我哋就喺下個月再一次嘅揾兩出戲嚟傾下咯。多謝晒你，雍道阿 Sean，多謝，拜拜，拜拜，拜拜。天空下的彩虹。